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6月15號星期日嘅下晝咧，大概係1點鐘嘅。咁而家咧我咧就係喺度咧就中午飯嘅，即係煮下中午飯啦。咁又係煎隻雞髀啊，幫埋嗰啲咁嘅咩嘢嗰啲椰菜花。咁啊隔離屋個人咧佢去教堂，早上去教堂翻嚟嘅時候咧，就見到好多人喺出邊咧就遊行啊，就係我哋附近呢度遊行啦。咁佢叫我去拍啲錄像啊，拍啲嗰啲咁嘅即係嗰啲素材啊，咁樣可以啊乜嘢？咁我諗下而家呢種環境下咧，都係唔好嚇，即係對嗰啲咩嘢敏感嘅信息咧，通常我都唔會拍噶啦，就唔同以前啊，就係乜嘢？因為而家好多嘢都好敏感嘅，你就係拍呢邊嘅嘢，咁我將佢分享出嚟。因為而家即係無論係喺邊度都好，而家都盡量唔好涉及到關於政治方面嗰啲嘢，因為與我哋普通老百姓咧係冇一點關係，而且拍出嚟放喺度亦冇咩作用，始終係唔好嘅，所以都係過翻自己嘅生活好嘅，即係唔關心，因為我哋華人唔好關心呢樣嘢。咁啊，可能咧就係喺我哋附近呢邊嘅一個公園啦，即係嚟我呢度咧，可能揸車咧，大概可能5分鐘到啊咁樣，佢沿途去行嘅。咁啊，今日咧就係好熱，嗰個加州陽光又好犀利。咁啊，我唔知道嗰度啲係咩人，都可能都係啲墨西哥人嚟㗎啦，因為我哋住喺墨西哥呢邊嘅，即係佢哋對呢方面咧參與度係好高嘅。因為美國有成千幾萬人嘅嗰啲咁嘅咩啊，嗰啲非法嗰種移民啊嘛，咁啊佢哋當然係涉及到佢哋自己各自嘅利益嘅，所以你喺呢方面咧，就當然係各方面咧都係相對嚟講係有意見嘅，咁啊所以都係唔去參與啲事，因為唔需要啦咁樣，因為而家好多時候咧，就算係我哋出入呢個地方啊，而家就冇啦話，國內翻呢邊又好，翻邊邊都好咧，佢都會有時都會查下你嗰個你嗰個交際軟件啊，之類啲嘢啊，你嗰啲平台啊，之類啲咁樣咁如果你拍呢樣嘢咧，即係顯得你好似係好積極支持呢方面嘅嘢咯，所以而家唔同嘅，而家呢個世界上咧好多嘢都係變嘅，所以早2日咧我朋友阿陳繼基咁樣啊，叫我去拍呢啲嘢咁樣可以好睇啲。咁啊，今日我都唔去拍呢，盡量不能夠去參與呢方面嘅嘢。好啦，都係仲係自己煮啲嘢咧，係去飲啲嘢。咁我寧願點咧？寧願咧我自己去下海邊啊，拍啲錄像。而家去海邊咧，大概係1個幾鐘頭，所以呢段時間翻嚟咧，因為海邊我經常去嘅，嗰邊去得多。以往呢10幾年啦，即係好多地方我都好熟悉，所以有時又未必係好中意出去。仲有你嗰個咩啊？嗰個仲有嗰個好萊塢嗰邊啊，亦係大概揸車又係40分鐘嗰邊。即係但係嗰邊咧都係有時好塞車，我好怕塞車嘅而家。一個塞車啦，一個咧就係可能你就冇以前咁嘅嗰種好奇心咁重，因為啲環境熟悉咗，即係等於我哋喺廣州嘅，即係熟悉咗啦。咁早2年翻去，我自己又去過白雲山越秀公園啊，之類嗰啲其他啲公園，我都去過，我都去拍攝過一次，即係廣州啊咁樣，好熟悉啦咁樣拍過一次之後，即係我翻咗幾次之後咧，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冇咩去出去拍，你有時去下雲南啊，去下其他嗰啲地方啊，即係換咗個環境，咁你可能你會對嗰種即係會感興趣啲咯，
咁咧原來咧就係有父親節嘅，咁啊祝福咧做父親嘅人咧父親節快樂呢樣嘢係咁啊！其實我真係唔知道，不過我就知道係呢幾日係咩時間係一個父親節，但係我而家都唔係好咩噶啦。所以今日咧，我喺嗰個喺嗰個朋友圈度睇到咧，回來啦，哦，幹嘛呢？做飯了？對對，做點飯啊，這個，對，就隨便吧。水太少了嘛，只要把它蓋過去啊。對對對對，是，對對對，有道理。看就不會做飯。不會做飯啦，哦，好啊，咁先頭咧，佢講話，因為我咧就係整呢個咁嘅雞髀咧，啲水咧就放一半，我冇裝滿到，所以咧就睇我唔識煮飯，咁呢樣嘢咧，可能或者係啦，即係我一向我自己煮嘅嘢咧，即係煮熟就得啦咁啊，都冇咩問題嘅，係嘛？咁反正咧，我煮得熟。食得但係當然肯定係冇人哋冇，即係每個人咧對嗰啲咁嘅煮嘢方面咧，各有各嘅煮飯技巧啦。咁既然都冇乜問題，即係我唔會話有啲唔開心嘅嘢係咪先啊？特別喺呢個咁嘅視頻裏邊一睇唔識煮飯 ，OK。咁咧，我要攞呢嘢嚟冚一冚佢先。啲菜咧，我已經係切好咗，一陣間可以直接就放喺入邊。哎呀，今日真係好熱啊！所以隔離嗰啲全部咧就係開咗空調，好涼入邊。睇下攞啲薑先，攞啲薑嗰啲。而家係我今次，其實我今次咧就係點咧，又係我唔炒噶啦，就係咁樣直情就係攞啲水咁滾住，有啲菜咁樣即係有埋啖湯咁樣食法啦。快啲先，攞啲鹽先。我點解有啲蚊嘅，有咬啲腳，好似咬腳。先頭講到係個父親節咁樣即係我都係知道咁樣祝我爸爸咧就係父親節快樂啦，祝我媽咪咧喺天堂咧亦係一樣係幫我哋一齊咁快樂啦咁樣最緊要關鍵係呢樣嘢啦，大家都係可以喺呢方面都係 OK 嘅啦。啲肉先，可能咧啲雞髀咧，我咧就係解凍冇解得咁咩咯，所以我可能一下子，或者可能我會切一切佢先，切一切佢，呢度開刀啊！我睇到咧，我妹咧就影啲相咧，就係父親節出去食個飯啦咁樣見得就好開心。咁作為我哋喺呢邊咧睇到咧的確咁安心啲咯，即
即係睇到個精神方面啊，好多嘢啊，就係比較乜嘢早兩晚咧，我又幫埋隔屋，即係隔離嗰個佢中意飲下嗰啲咁嘅紅酒咁樣，有冇睇少紅酒？紅酒都好易上頭嘅，咁有時飲下都唔係好好，所以而家我都係即係盡量少飲啦。我自己好少買酒飲，咁係佢買，咁有時佢叫我過嚟飲翻啖啦咁樣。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將啲菜咧就放喺入邊先，又係咁啦。咁你一陣間可以連有湯啊有剩啊都可以食嘅。咁樣。攞啲豉油先，豉油，好，整一啲先。焗一焗先，又好快有得食。乜都係以簡單為主，始終係一個簡單一個清淡。即係自己屋企食就咁樣。我睇下啲嗰啲視頻啊之類有好多咁都係。你而家煮下飯先。好啦 ，OK 啦，咁就好快又咩㗎啦。好啦，而家咧我咧就係煮咗。呢啲咁嘅雞髀啊，乜乜椰菜花啊之類啲咁嘅嘢咧，就開始咧就係食呢個中午嘅。我今日冇煲飯啊，因為我煲啲菜好多啊嘛，不埋肉咁樣，所以咧中午咧就唔食飯，晚上先食飯啦。因為其實煲飯又好方便，如果係真係要咩嘅話咧，都係晚上咯。今日非常之熱，即係感覺上係好熱啊咁樣。但係國內咧而家咧都好熱啊！而家因為而家幾月份啊？而家係6月份啊嘛，6月份咁，所以係廣州又好熱，廣東省又好熱，所以呢樣嘢咧就咁呢邊咧而家咧都熱，但係咧就係早晚咧都好，咁啊唔使話要係開咩空調，我都仲係冚被嘅添啊！咁呢度咧就係幫埋嗰啲雲南啊嗰邊嘅嗰啲天氣差唔多。咁應該係今日係父親節啩，但我又未做父親咧，冇辦法。係啊，當然啦。我曾經講過，每個父母咧都愛自己嘅仔女，咁咧，但係咧就係一樣係會傳承落去嘅嚇。咁譬如話，啲仔女啊，未來啊，又係做父母嘛，所以一代一代傳承都係咁嘅。所以呢啲係講得上係一種本能，本能啊。即係譬如話我係做老豆嘅，咁。可能我今日咧，我唔會話咁簡單咁樣去整啲嘢食，我可能會帶佢出去飲茶，或者我會出去買好啲嘅嘢落廚，
咁樣，或者甚至係樂也融融啊！見到自己嘅仔女啊開心啊，自己開心啊，即係呢叫天倫之樂啊嘛！係呢樣嘢㗎，呢個咧就係一種本能嘅嘢，咁所以你只能夠話係一種本能啊，你唔需要話大部分係要教嘅，即係話係點啊咁樣嚇，咁但係即係咁樣咯。但係人咧就係人生係生老病死，總係有老嗰一日嚇，咁樣亦係有時一個家咧，總係可能會唔多唔少咧，都會有啲拗撬嘅。我睇到嗰個鳳凰台啊，鏘三人行啊，咁佢有個主持人啊，叫咩名啊？今日我睇到咁啊，都係關於談到自己父母嘅問題。咁佢都講話，都係唔多唔少咧，都係會有拗撬嘅。比如話佢嗰陣喺深圳咁樣接父母去深圳住咁樣住，大家住埋一齊嘅時候咧，咁啊好多意見啊，差唔多每日都嘈交。咁後嚟都係咩嘢嘢？即係證明呢啲嘢咧都係相見容易相處難啦。因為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嘅思想，有自己嘅人生觀。講好呢樣，你只能夠講包容啊，包容啊！當你個個都識得講話，當你擁有嘅時候，你會要珍惜；當失去嘅時候咧，就係一種遺憾啊！其實個個都係咁樣。即係我睇，即係好多啲名人啊，講到佢關於係佢陪父母嘅過程中啊，都係有好多嘅嗰啲咁嘅，即係呢啲唔係講話係一種唔和諧，而係好多係嗰啲雞毛蒜皮嘅嘢，或者對有啲事嘅大家睇法唔一樣。有鴻溝啊嘛，10年啊20年嚇，咁所以我嗰時候我哋發現啦，咁而家我哋不問啲年輕人，有啲年輕人一齊嘅時候，或者可能我就可能覺得我而家所做嘅一切，可能我自己認為我自己好有道理，但係而家係啲後生嘅20歲嘅，咁可能佢又覺得你所做嘅一切都係好似唔合時宜，咁但係自己係好多時候事實上係唔清楚嘅嘛，唔知嘅。因為中國人平時知慳識儉，又中意儲錢，咁有啲後生佢又越光族越清啊，佢崇尚一種思維嘅改變。咁呢個時候你係咪會產生好多衝突？你會話佢喂，咁你係咪要平時啊要唔好話太過大使啊？你要要自己慳啲咁樣，或者有啲躺平咗嘅，就係咁係啃老一族啊咁樣係嘛？咁你會覺得哎呀點解你唔靠你自己努力啊？你啃老啊咁樣，即係難免咧，而係產生咗一種好思想上嘅衝突，會話嘅。咁你咁啊以前啊自己係點樣創業啊咁樣，即係咁你會產生咗種咩啊？咁作為啲後生咁，而家呢個大環境都係咁啦，係嘛？又唔係佢一個，係有時好多嘢係好多原因造成嘅咁。所以呢個肯定就矛盾我先係只係打個比喻啫，但係呢個比喻恰唔恰當咧就見仁見智啦。有好多嘢唔知，反正咧呢啲咧就係一代一代人嘅
每一個時代嘅唔同環境唔同，生長環境唔同，社會係不斷進步嘅，唔係永遠係原地踏步。跟住長生不老嘅，而家秦始皇係長生不老嘅，好多咁樣呢個地球都逼爆咗人啊！嗰啲時候，呢個地球上就係一批，好似接力賽咁樣啦，去接力賽。今日我唔係講咁多嘢，就係拍一集就可以啦。呢個等於係我嘅生活一個過程啊。平時咧我哋拍咧就係2集，即1個鐘頭。今日就拍一集啊，即係出嚟咁樣，就係咁生活嘅，吹下水嘅呢樣嘢嚇。有人問我啊，咁係咪拍視頻揾好多錢啊？其實我根本諗，嗰啲係一種愛好，所以先能夠堅持落嚟。堅持拍視頻係一種愛好，冇功利性嘅，冇而家我都唔對外乜滯嘅，嘢唔公開㗎啦。通常我覺得自己中意做一種記錄就 OK 啦。即係等於你去煮飯嗰種愛好，或者釣魚嘅愛好，冇乜兩樣嘅啫。咁我都係咁樣拍呢樣嘢，都係異曲同工之妙。純生活記錄。今日出去飲茶啊，每日鍛鍊身體啊，嗰種愛好係一樣嘅啫。咁愛好咧，就先會堅持得落嚟啦。如果你冇愛好，就堅持唔落嚟。一下下你覺得做乜事情，或者你拍視頻係為咗揾錢嘅。咁當你揾唔到錢嘅時候咧，咁你就好容易冇咁嘅堅持啦。所以可以係興趣係第一老師嘛，而唔係在你有啲乜嘢嘢。飽啊！好似我今日冇煮到飯。仲係嗰個食多啲菜咧，係好舒服嘅。食多啲菜啊，乜都假啲菜啊！你食肉就好容易飽，特別呢個天氣有啲熱地添，你食啲菜咧唔錯。係出汗啊！可想而知啊，嗰啲就係仲係飲茶好啲啊！好多人咧大魚大肉，其實3支高啊！佢好多人驗出咪點解咁多嗰啲心血管病啊，仲有嗰啲咁多血脂高啊，嗰啲係點得嚟㗎？就係你食得太好，食嘢太過咩嘢咁樣，但係即係你食咗落去個肚度啊，其實係增加咗身體嘅負擔嘅，即係咁。所以清淡好消化啲嘢，單一咁啊，身體起碼佢唔使咁操勞啊。你睇呢個人嘅，就係你食嗰啲嘢落個肚度，咁係咪胃啊幫你要去磨啊？要好多動力嘅，跟住
又要經過肝臟嘅解毒，又經過腎，又經過呢樣嘢，好多工序嘅。所以你食完咗之後，你覺得啊，真係舒服咗啦，咁就好似滿足咗，但係留下咗好多嗰啲負擔俾嗰啲腸胃，即係俾啲腸胃去做咯，即係咁樣啊。咁你當然呢樣嘢咧都係見仁見智啦，即係每個人即係對呢樣嘢係咁樣嚇。反正而家好多都係提倡清淡，唔係話你銀紙有冇錢有冇事，而係的確會想自己嘅身體能夠健康啲，咁就係以清淡為主，係真嘅呢樣嘢嚇。當然，如果你胃口太好嘅話，你肯定流口水噶啦，係咪？所以肯定會去食啊咁。啱恰我自己又唔係刻意去唔食，係嗰呢種體質就係咁樣，就見好就收咯。好嘅，我傾唔多啲。